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Xavier。話說2025年尾嘅時候，去咗一轉名古屋，住咗5間酒店，呢條片一次過開箱。有啲酒店真係非常 OK，內容好豐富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第一間開箱嘅酒店靠近名古屋站，交通方便。2020年8月度開幕啦。呢間酒店叫做 Nikko Style， 係 JAL 管理嘅一個酒店品牌，設計比較時尚一啲嘅。酒店為咗吸引年輕啲嘅客群，以音樂同埋咖啡為一個主題，不時有 DJ 演出。可惜我去嘅時候就未有演出啊！如果唔係都應該幾 high。呢個 lounge 有空間感，hea 下 chill 下都幾 OK。好啦，係時候上去房間睇睇。今次係住呢一間905號房。呢間房先啦，呢度有啲拖鞋。OK， 之後呢個夾埋啲浴衣啊。之後再過嚟呢邊。呢兩個 speaker 咧，頭先我試過聲啊，幾正嘅。咁啊，瑞士 brand 嚟嘅，啲音質幾好。轉頭 show 俾大家聽聽。即係呢邊啊，雪櫃，有冇嘢啊？先，我冇嘢嘅。呢度啦，咁啊有啲咖啡啊、茶咁樣嘅。好，我哋空嘅。好啦，之後轉過嚟呢邊啦，睇睇。咁咧，嗱呢邊咧最誇張就張床啊，因為佢個房型咧叫 Deluxe Super King 啊，張床大到打個關鬥都得。之後再睇埋呢邊啦。嗱呢度就一個 open 嘅洗手位啦。咁呢度有個磅重嘅毛巾啦。呢個有冇嘢？冇嘢。即係呢度咧就有啲浴室嘅用品嘅，係牙刷啊、梳啊、浴鹽啊咁樣啦。連漱口水都有，真係少有。即係呢邊咧就有個風筒啊。先喺大堂睇到咧，呢個風筒成2-3千蚊嘅喎，都幾 premium啊。之後再睇埋啦，呢度有個浴缸嘅。都幾好啊個 size， 成個人瞓落去都享受得到啊！好啦，之後呢邊有個智能座廁啦，出邊個景就係街景嚟嘅，我都唔係好睇到喎。Anyway 啦。順帶一提咧，呢度啲插頭同埋啲線都幾齊嘅。我喺名古屋咧住咗第5間酒店啦，呢一間佢係唯一一間咧有晒啲轉插嗰啲充電線俾你嘅，真係貼心。中意粗嘢嘅朋友呢度啱你啦，24/7嘅，有瑜伽墊，設備都夠做。酒店隔離亦都有停車場，1,700yen 1晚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間酒店都幾 impressive 嘅，幾值得一試。大家離開真係可以試下，冇呃你嘅。之後介紹呢間就喺名古屋站隔離嘅名站，一間都新新地嘅酒店，叫做 Forza。酒店2021年開幕，地點幾好㗎，位於非常熱鬧嘅榮商圈，行1-2分鐘就到松坂屋、Pakko 百貨等等。大堂有紅酒、咖啡、茶飲嘅。好啦，睇下間房啦。咁咧入到嚟就有呢一個 LG 嘅衣物護理機啊，都幾不止喎。出邊又少有啲啊。入邊可以掛衫，咁啊除菌除臭啊、除皺啊嗰啲嘢咁樣嘅。咁我見到市面賣咧都成8000蚊部，幾有型喎。之後咧入嚟呢一度啦，就係啲洗手盆嘅，同埋有個蒸麵機喎。女士應該幾中意啊！
好，再入嚟睇下啦。咁啊有啲水壺啊、梳化啦，個景咧就係啲街景嚟嘅，咁就對住有個 Armani Exchange 咯。頭先喺樓下行咧，見到原來直行有間Tony人街剪頭髮添啊！如果大家想過嚟飛髮咧，呢度好方便啊。咁就呢個雙人床啦，電視，望上咧都比較新淨啲啊間房，但係就唔係好大咯，200尺度。之後再睇下呢度啦，呢個就嗰個浴缸位啦。嗱個 setting 都幾骨子喎，你睇下呢個花灑位，連埋呢啲掣咧，好似幾型咁喎。同埋佢呢啲木路路咧，都係呢個 Provincia 上網出就話啲貴酒店都有啲用下咁樣嘅。轉頭睇下有冇用先。咁之後呢度咧。內有乾坤啊！免治馬桶，啱啱都 miss 咗喎。原來有個好正嘅喺個床嗰度，呢個就係一個按摩機嚟嘅喎，咁就可以按背脊、按腳都得喎。哇！呢間酒店都幾貼心啊！酒店隔離就有停車場啦，700英一晚咋。第三間帶大家參觀嘅酒店就係呢一間 On， 都係比較新嘅酒店，2022年尾先開幕嘅。啱啱去到酒店啊！呢間酒店真係有玩味啊！要除晒鞋上房啊！咁嗰對鞋咧，你着緊嗰對鞋咧，就擺咗喺 reception 有個 locker 位嘅喎。哇！真係未試過啊！上間酒店係赤腳咁樣上。好啦，而家去個房間先。好，帶大家參觀下間房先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就係雪櫃嚟嘅。咁上邊咧就係掛衫嗰個位嚟嘅。咁之後呢邊咧就係嗰個洗手盆啦。咁下邊有啲風筒啊、夾萬嘅。咁呢邊咧就水壺啦、水杯咁樣嘅。好，再睇埋呢邊啦。呢邊個位咧好正啊！有個位坐喺度咧，俾你喺度嘆茶啊、食下嘢咁樣。電視啦，雙人床。咁咧，佢呢度特登咧玩個 feel 咧，暗暗地嘅啲燈，想較光啲都唔得。咁啊，但係呢度都係一個格調嚟嘅。咁啊，再睇埋廁所啦。OK，咁啊都乾濕分離啦，花灑位。啲沐浴用品啦，咁呢個 Polar 日本 brand 嚟嘅，都百年老字號啊！呢間酒店咧，嗰個位置咧都僻僻地嘅，但係如果你有揸車咧，佢都有幾個 parking 俾你可以泊車嘅。咁另外我今次 book 呢間咧，就佢包埋一個早餐啦，咁我就1晚880蚊到啦，連埋個早餐嘅。咁另外都有個浴場啦。分開男女嘅，咁啊大家唔使驚尷尬啦。好啦，而家食個早餐啦。呢度個環境咧都幾正，好人性入邊。而家望住個落地大玻璃啊！如果有 plan 去立山黑部嗰頭咧，下間酒店就 fit 你啦。呢間酒店鄰近富山站，簡約摩登嘅裝潢非常好睇。先講結論啦，呢間酒店性價比好高。又係 room tour 時間啦，今次 book 呢一間就係標準雙人房，17平方米，680蚊一晚，連埋早餐。好啦，開個櫃桶睇睇先。咁呢度就有浴衣嘅，下邊就有夾萬。
再睇下呢度雙人床，台面比較凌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有啲求其。呢度雪櫃嚟嘅，裏邊啲嘢就自備嘅。呢度有水壺、水杯、茶包之類。咁望落去咧，呢間酒店都乾淨淨啊，因為我都好驚啲地方邋遢嘅。好啦，再睇下出邊個夜景先，好靚。睇埋個廁所，呢度就冇話咩奢華嘅元素，但係有簡約嘅美麗。明就明，唔明就黎明。晚餐有魚生、燒魚、杯麵。7點半鐘就落嚟食翻個早餐啦。地方都幾大，景色睇落去有 feel。好啦，係時候埋位。今次揀咗呢一個和式早餐，望落去幾 nice， 亦都有 buffet可以揀嘅。咁我目測就 buffet比較多人食啦。等嘅時間喺度睇下風景都唔錯，個景開揚啊！對面有間 Hilton， 唔知係咪好嘢嚟喎？如果大家有住過，下面留個言俾我，話我知。食材新鮮、豐富，非常滿足嘅感覺。Yes！ 最後介紹呢間酒店位於機場附近，叫做 Comfort Hotel。話說機場附近就有4間酒店，分別係 Centre-Air、Comfort、東海宴同埋 Sheraton。呢間就係屬於比較中價位。因為我到埗第一日就係夜晚嚟嘅，所以就揀翻機場附近嘅酒店，第二日先出翻市區。好，快快脆去睇下間房先。咁入嚟咧，呢個位就係啲掛衫位嚟嘅，咪只係噴下衫啦。in case 有啲味就可以噴走佢。之後呢度夾埋。好，再睇下個廁所啦。咁就有個浴缸嘅，哇，感覺都好 classic 啊！再出去睇睇，就雙人床啦，電話、梳化，呢度就電視梳妝台啦，咁有個水煲嘅，雪櫃有冇嘢啊？好，乜都冇嘅雪櫃。好，再睇下個景啦。景就係咧，望出去就係啲馬路嚟嘅。早上嘅景色就係咁噶啦，好正。哇！呢個酒店呢頭有個海景睇喎。呢度就係早餐嘅地方。咁我見夜晚咧都有啲人喺度飲下酒嘅。望上去就有啲年紀啦，同我差唔多。嘢食正常發揮，選擇都唔少。今次一口氣開咗5間酒店，希望幫到大家。下條片會係我喺名古屋嘅 vlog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 下，唔好錯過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